大家好，我係夏文月爸媽，歡迎你哋返到嚟我嘅頻道。今日講嘅係月思維，承接返上一次同物理治療師嘅對話。點啊？維修啊？你講保養係啊，保養係啦。咁啊，其實我大約每2個月度咧，我要嚟呢度咧保養一次咁樣嘅。咁但係我已經好滿意嘅，因為咧方 Sir 由慢慢執骨啊，即係執我條骨啊，即係由每一 part 嚟做，即係你由下裝，即係你腳啊樣樣，逐 part 逐 part 咁上，即係你唔好諗住一嚟啊條頸啊，你諗都唔好諗。直到而家今日啊，我想講咧，阿方 Sir 俾我嗰個呢個頸嗰個運動係叫咩名？有冇咩學名啊？頸椎運動咯。頸椎運動。你知唔知方 Sir 俾到今日我由即係23年，我已經醫好，即係叫完咗啦吓，即係唔痛啦，冇痛感。到今日做呢一個頸椎運動咧，大家你知唔知係幾多下？大家估下，方 Sir 食最多咧，只係俾我做20下咋。多都冇噶啦，所以大家唔好輕視。同埋方 Sir 你會唔會呼籲下我哋啲市民，一機在手就點樣？應該有咩姿勢？有冇咩建議俾我哋各位觀眾，即係提一提佢預防先？我哋如果講到機就我諗係一個好問題或者複雜嘅問題啦。咁機就代表係手機啦，其實好視乎你有冇真係需要持續用嗰個手機咯。咁唔一定係手機嘅喎。咁譬如你持續一個習慣，而呢個習慣係令到你增加個關節或者肌肉嘅勞損嘅問題咧，你就要考慮啦。同埋好多時我哋所謂手機上癮啊，甚至乎當 BB 奶嘴咁樣啲手機，咁其實我又覺得唔健康嘅。咁當然啦，你需要用嘅科技係幫助我哋嘅，我要了解所有科技係幫助我哋健康啲，同埋方便啲，同埋工作效率有效啲嘅。同埋生活係幸福啲、安康啲嘅。如果調翻轉個科技係令你更加差、更加係唔舒服嘅時候，咁你到底睇個原因喺邊度？咁通常我成日要即係同人解釋，要了解翻啲儀器唔會痛噶嘛，你擺低跌爛咗咪整過咯。但係當你人有問題嘅時候，你勞損咗或者傷咗痛嘅時候，你要改翻正或者醫翻個痛，相對嘅時間就長好多嘅。所以所有我哋係走去咧，係啲儀器咧去就我哋，並唔係我哋走個儀器就個儀器嘅。例如簡單，我哋有冇手機？有冇？咁譬如俾個我哋用個有冇手機啊？我哋真係冇手機準備，唔好意思，我哋真係現場咧就拍嘅啫。咁唔緊要嘅，總有一部手機射嚟咁用嘅，即刻又有手機啦。你點用啊？而家呢排用手機咧就好少，我唔睇嘢噶啦，真係。用手機嗰一刻咧，如果喺屋企啊，講真係好少用手機。但係咧，你放心，而家我本人咧用嘢係點咧？手機一個 stand，iPad 有一個 stand， 讀書嘅一個 stand， 啱我嘅水平位，不能高也不能太低。方 Sir 教嘅，3個 stand 喺我屋企。我係絕對唔會咧，即係除非好緊急你要覆 message 嘅啫。我即係話咧，我係唔會用手機咧睇任何嗰啲新聞啊、股票啊。大家好緊張呢啲嘛？我想講咧，搵錢係好緊要嘅，但係個生命咧係無價嘅，因此我係唔會再犯呢個咁嘅問題。但係觀眾朋友們，如果你中意我嘅影片，記得俾個 like 我支持下。subscribe 訂閱，撳埋隔籬嘅鐘仔。如果你覺得我啲影片係正嘅，記得 share 俾你啲朋友。仲有，我等緊你哋嘅留言俾我。我哋下集見，拜。